家好又係我貓奴好介紹嘅大家見到呢啲嘢咧，每個人嘅家中廚房都有呢啲咁嘅調味料㗎啦。呢紮調味料陣間搖身一變咧，就會變咗咩咧？就會變咗嗰啲血管嘅清道夫因為呢紮咁嘅調味東東咧係非常之有用嘅咁裏邊咧就包含呢個薑啦、檸檬啦、蜜糖、薑蒜、檸檬、蜜糖醋同埋黃薑粉。薑咧就行氣活血咁呢個蒜咧可以改善血小板嘅形狀，又可以改善血脂啦、膽固醇啦青檸咧就可以降尿酸、去痰、改善呢個糖尿去減固醇。咁呢個蘋果醋改善我哋消化系統，幫助我哋清除關節血管同埋內臟器官嘅毒素，同埋降血脂咁蜜糖可以潤燥止痛、通便改善血液成分，促進我哋嘅腦血管嘅功能都係非常有用嘅咁我哋就將呢啲黃薑粉咧，就係幫我哋抗炎啦、抗氧化啦、改善血糖尿唔好意思，就係呢個血脂心臟咁我哋而家就將呢扎嘢咧，就嚟製成一個清道夫點解清道夫咧？係幫助清除血管啲嘢嘅。首先，我哋將呢啲材料洗乾淨啦薑我哋唔使去皮嘅淨係切得細嚿啲，整齊蒜蓉嗰啲咧，我就剝皮啦你睇我圖裏邊點樣切。咁我而家開始介紹呢部慢磨機咧非常之好用嘅，因為呢個慢磨機咧，佢嘅特性就係執還執，揸還揸一榨落去分開分得好乾淨係啦。咁我哋榨咗汁之後，嗰啲薑渣、蒜渣咧，可以揾啲油泡下佢，再留翻嚟咧煮餸嗰啲去用嘅咁另外提薑咧，薑渣咧，我哋唔好浪費。如果我哋冬天嘅時候咧，我哋儲起佢冬天嘅時候咧，可以浸腳係非常之舒服嘅咁我哋呢度用咧就每個成汁嘅成分咧係1:1，我哋檸檬汁啦、薑汁啦、蒜汁都係1:1總言之，你啲落一份，嗰啲都係落一份㗎啦咁我哋呢度蜜糖同埋黃薑粉咧就隨量得啦因為蜜糖就你食幾多咧落幾多都得，你中意甜啲多啲，唔甜啲就少啲。咁黃薑粉咧呢度提一提大家，如果有食開薄血丸嘅咧你就唔好加啦，因為佢同佢唔係好啱嘅係啦。咁我哋依家咧將啲汁放晒個煲度我哋用3樣嘢，每樣係1000 ml。咁我依家咧呢個蘋果醋我都係用1000 ml但係我依家咧就會分2次倒咗呢個800 ml 落去先。點解咧因為呢個蘋果醋我哋落咗800 ml，剩翻嗰200 ml咧我就要嚟開呢個黃薑粉嘅，因為黃薑粉咧佢係啲粉狀，咁如果你唔用醋嚟到開嘅話咧一陣咧就唔可以就咁樣粉狀加落去嘅，對佢嚟講就變咗一嚿嚿就唔好嘅喺呢度我提一提大家，當你煮呢個醋嘅時候，你要慢慢攪起個底因為初未熱之前個底係好多薑粉嗰啲咁嘅嘢所以我哋要攪起佢，如果唔係咧個底就會燒燶啲粉㗎啦咁我哋繼續整完呢啲咧
咁我哋整完呢啲咧，嗱而家我哋煲滾咗啦，我哋開始將呢個黃薑粉咧就加落去。我哋加落去嘅時候咧，就要一路攪一路煮，煮落晒黃薑粉，等佢滾翻啦，我哋就收慢火，約莫係俾佢滾，約莫係少咗1/3啦，即係我哋煮剩2/3。咁我哋喺呢個過程去收慢火去煮咧，就約莫係煮半個鐘度，等佢約莫2/3，佢煮到剩翻2/3濃縮咗啦，咁就 OK 㗎啦。咁我哋 OK 咗之後咧，我哋就攤凍佢，攤凍咗之後咧，我哋就去到佢冇咁熱啦。咁我哋開始預備啲樽，跟住咧就慢慢一樽樽入起佢。嗱，呢啲我入晒樽啦，我哋仲要攤佢凍啲，因為太過熱咧就唔可以加蜜糖嘅，因為蜜糖咧我哋蜜糖係唔可以煮嘅，蜜糖係要就咁樣慢慢加落去。如果蜜糖煮咗咧，就會失效㗎啦。咁因為我哋醋咧係一啲防腐劑，所以攤凍咗之後咧，我哋擠喺陰涼嘅地方，唔使放落冰箱嘅。咁樣一樽樽嗱，個顏色幾靚。咁嗱，其實我呢度預啲空間咧，就預備加蜜糖嘅。咁全部啲蜜糖加到呢個位。咁你哋鍾意食嗰陣時加蜜糖又得，加定蜜糖又得。但係你食嗰陣咧就要搖勻，一日食3次到啦，初。咁後邊咧食1至2次，但係就唔好去到咁夜食喎，因為太過夜食咧係唔好嘅，對咗個身體麻麻地嘅。OK。貓奴喺10幾年前咧喺報章上面睇到嚴浩導演登嘅印度古法通血管嘅偏方，咁佢裏邊嘅材料咧都係家中廚房嘅調味料，隨隨便便都可以揾到嘅。咁當時貓奴咧就因為冇血壓高嗰啲嘢。咁咧就唔係咁積極煮嚟飲，但係都係有煮嚟飲嘅，但係唔積極咯。咁約喺7年前咧去澳洲旅遊，就遇到一位團友，佢好肥嘅，睇佢嘅身形咧足有300磅有多。佢話佢去年咧通過波仔，咁咧佢再去覆診咧，醫生咧就話佢3個月後又要再通波仔啦。佢朋友咧就介紹佢飲呢一個醋，咁佢飲咗2個月之後再去覆診，醫生咧就話佢冇事啦，唔使再通波仔啦。咁佢咧就好開心，去繼續再飲呢個醋。咁貓奴咧喺澳洲翻嚟之後半年左右咧，又患上感冒喎。咁感冒咧就要去睇醫生啦。咁喺診所嗰度咧，就量血壓咧，就量到有157度咁高。咁之後咧，我每日咧都量血壓，都係咁上下高。咁感冒好翻之後咧，我就去驗血啦，睇下咩原因導致血壓高咧。原來係膽固醇高引起血壓高。咁今次咧，貓奴咧就好積極啦，就馬上咧就做呢一個薑蒜檸醋蜜嚟飲啦。咁飲咗個幾月之後咧，我嘅血壓高咧就由差唔多160度咧，就降到落去110至到120幾度咯喎。咁咧膽固醇咧就唔係降得咁快，咁咧膽固醇咧就要靠自己控制自己嘅情緒啦。咁我而家嘅膽固醇係窄界，咁我咧就多食啲抗氧化嘅食物，少食一啲糖分高嘅食物。咁呢啲咧就係我貓奴個人嘅體驗，
咁啊，祝各位老友記健康快樂。咁希望你哋訂閱我嘅 channel 啦，多謝。